好，咁翻咗嚟英國都一段時間，但係真係唔知究竟發生咩事啊！真係翻一轉香港，連啲電話都搞到索索地啊，搞到片又剪唔到，又拍唔到，都唔知搞乜。係啱啱先至叫搞得掂，而家都仲剪緊片，唉！因為冇辦法，呢個旅程太過黐線啊！真係難聽啲嗰句啊，有條命翻到嚟英國啊，真係還得神落啊！咁翻到嚟之後咧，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新聞啦，世界各地嘅有譬如 Donald Trump 嘅加關稅啊，甚至乎泰國嗰邊啦、泰緬嗰邊啦，亦都有地震，亦都搞咗個豆腐渣工程出嚟啦，咁我打算咧分幾 part 去講，呢一 part 我先講一個地方，台灣。咦？台灣都有大件事喎！台灣發生咗啲咩事咧？咁話說咧，台灣咧有3個陸配咁我就稱佢哋為狂歡三寶啦。呢三寶咧厲害之處咧就係咁喺度發布呢個武統台灣嘅言論，咁結果就好簡單啦台灣當局就係取消咗佢哋嘅簽證，要佢哋離開台灣。咁當中有2個咧嘅其中一，應該咁講啦，當中有2個係準時離開嘅，咁另外一個咧就好唔生性啦，就真係死都唔肯走，結果都係要俾人遞解走咁有一個叫亞亞嘅，哇！又喺度同自己瘋狂洗白，又話我冇講到要武統喎。但係呢啲言論一早就已經俾人哋攞晒落嚟啦，遞晒去作為證據去控告你，發布呢個武統言論。咁好啦。查核屬實咯喎，佢本人咧就幾好笑噶。哎呀，你送我翻去咧，就等同於送我哋成家人去深淵嚇。喂，你唔係好愛國，唔係好愛黨嘅咩？愛嘅係中共國唔係好愛共產黨嘅咩？送你竟然話送我深淵？咁有趣味，跟住又話，你咁樣做咧，即係要我骨肉分離好唔人道。咁不如我俾個例子情況就係你去超級市場嗰度偷嘢，當然如果你喺英國嘅話，其實唔偷到佢一個數量，基本上都冇人理你啦就話啲實 Q 都會截一截你，跟住就話，我見到你咁樣，咁你劈翻喺度嘅，你就走得嘅咁但係當然喺台灣係唔同嘅通常你就算你話，哪怕你喺香港都係咁話啦，你喺超級市場如果偷嘢，人哋係報警咁跟住點樣？警察梗係過嚟處理嗰個事情啦。如果比較問題大少少嘅，就可能需要去翻警署去做一啲監禁。其實一般情況都係會咁樣做噶啦。咁你話喂唔係喎，大佬佢同超級市場商量好，我決定係唔會去控告佢嘅，或者佢賠翻幾多倍俾我嘅，咁樣咁係一件事啦咁但係我先以公辦去處理咁好啦，如果你喺度偷咗嘢，你跟住要俾人鎖入監倉，咁你會唔會話，哎呀，佢令到我冇咗自由啊？會唔會咁樣講呢？係咪好荒謬好啦，我假設性嗰位小偷有仔女嘅，哇！你令我骨肉分離好唔好笑
啲咁嘅韭菜國嘅韭菜咧，就係好多時就係利用呢一種咁嘅言論咧，就喺度瘋狂喺度扮晒話自己好慘啊，乜乜乜乜去博人同情。查實呢啲係唔需要同情嘅，呢啲係佢一貫嘅手段。好啦，結果呢位亞亞咧翻到去呢個中共國之後咧，咁就當然就真係唔知點解有咁多人咧去圍住佢，簡直好似貴賓式服務啊！我老實，我搭咁多次飛機，我都未試過咁有貴賓式服務啊！幾廿人，好似幾廿人咁樣圍住佢，跟住又有人同佢攞行李攞成嘅，哇！真係呢啲咁賓至如歸嘅服務我小弟我咧就真係一次都未試過即係當然，如果除咗自己屋企人之外，咁真係一次都未試過咁好啦，好啦，翻到去咧，到今日為止都係冇開過任何嘅直播，唔好話 YouTube 或者抖音都係冇開過，好似喺呢個地球上完全消失一樣非常寧靜。咁好啦，仲有另一個咧叫欣宜，如果我冇記錯佢個名咁咧佢咧亦都係同亞一樣啦。人哋講明要嗰日走，到最後都係要嗰日走。不過咧佢就冇嗰啲咁嘅偉大言論啦咁咧仲要喺個機場咧專登換過晒啲衫帽嗰啲靜靜雞咁樣走點解啊？因為機場有閩南郎嗰啲等緊佢，歡樂送佢啊嘛。但係佢又唔 like， 咁咪好似好唔見得光咁樣，靜靜雞咁走鬼咗咯但係好似據聞到今日，我都好似冇乜點聽到佢話喺中共國嗰邊有直播嗰啲成咁仲有另一個咧，好似叫小美哇！呢個就直頭冇得頂啦即係我好老實啦，如果我係佢老公咧，我首先第一件事我會同呢個女人咧就一定係離婚噶啦。點解咧？你講到明係要利用自己嘅老公做跳板喺台灣度揾錢哼！哇，大佬，你如果你仲同呢個女人一齊真係我真係好想問一句，喂，佢老公咧有冇鉸剪冇嘅話，喂，不如我喺英國度咧私人寄把鉸剪俾佢啦，自己搞掂佢算啦。我都絕對唔覺得呢個係男人所為咁好啦，呢個咧就直頭精彩到咧，因為據聞咧，即係喺台灣嘅官員就話咧，佢好似同個台辦係有啲聯繫嗰啲成咁好啦，咁於是咧就驚咧，可能要有啲麻煩，但係到最後咧台灣嘅政府部門咧唔會理你啦。過咗時間咁唔緊要，咁就兩個翹住一齊送佢走啦。咁臨走之前仲話：哎呀，我愛國有錯咩？愛黨有錯咩？我冇錯冇罪。我想借問聲，佢俾人踢出去台灣，究竟係點解先？唔關你愛國，唔關你愛黨事喎，係你武統呢兩個字而出咗事喎。咁好啦，咁以上呢三個狂歡三寶而家咧就死翻去中共國之後咧，就完全好似都冇乜點聽到佢哋有講過嘢。好似喺地球上消失咗咁樣咁究竟係呢個中共國嘅一貫手段啦，定係一個佢哋自己即係自己自動消失咧？咁即係不得而知啦。不過咧，據我所知咧，喺中共國嘅
所有嘅粉紅咧，都真係接近清一色咧。由初好歡迎你哋3個翻嚟，到之後係一路都係一路喺度鬧佢哋，話佢哋你話翻嚟係入一個深淵啊，唔係啊嘛？你人哋咁樣送你翻嚟，人哋咁樣請你離開，你唔係應該歡天喜地嘅咩？點解喊苦喊忽啊？其中有兩個寶仲要去到台灣個總統府嗰度拉晒白布喺度請願啊，喺度示威啊！哇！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喺佢嘅影片之中，佢係唔敢講總統府呢3個字嘅。點解啊？你俾中共國嘅人見到，原來去示威可以喺總統府面前示威喎！喂，我想借問聲，乜喺嗰個國家得嘅咩？喺嗰個國家得，你試下拉一拉起，唔使話白布，就算係一張白紙，我諗你應該都唔知去咗邊度噶啦。你好命水嘅，仲有條命走翻出嚟嘅，咁唔好命嘅咁有冇印象睇下啲以前周星馳嗰啲電影拉咗你鎖你1年半載，唔審你仲得所以點解台灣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一岸一海之隔嘅另一個咧真係我都唔使去形容咁滯啦。咁好啦，與此同時啦國台辦即係台灣嗰邊嘅國台辦咧，仲話我要列咗嗰啲咧人咧係搞台獨嘅，例如咧呢個 YouTube 影片嘅89即係涉台日記嗰個啦都係在內嘅就話佢搞台獨。搞台獨，但係我如果咁樣講啦，你問我嘅話，咁台灣係咪中國嘅一部分咧？咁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嘅理解就係佢係中國嘅一部分，不過係中華民國嘅一部分。就唔係中華人民共和國搞清楚兩個唔同嘅國家嚟㗎你淨係睇下呢件事件，如果你只係喺中國嗰度發生嘅，如果你係當地嘅人，你會唔會咁樣俾人遞解走呢？譬如我假設性我喺香港，我犯咗任何嘅事，哪怕係殺人放火都咁話啦。頂盡嚟拉咯，坐終身監禁咯就算我偷完嘢，我發布任何嘅偉論，好似黎智英先生咁樣，佢都係傻啫，有冇遞解出境㗎？冇嘅。但係台灣點解可以遞解呢3個狂歡三寶出境啊？就正正話俾大家聽，台灣係一個國家。咁既然人哋一個國家，咁又點樣搞獨立咧？我真係唔係好明喎。即係情況就係，如果你係一個殺人犯，你要自然就係一個殺人犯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一個殺人犯，咁你稱呼佢做殺人犯就絕對唔合情理啊嘛，啱唔啱啊？呢啲就係咧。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一路咧都係用啲咁嘅思想去講嘅據我所了解咧，台灣嗰邊咧國民黨咧都幾大劑，因為都有唔少人都俾人講緊好似罷免嗰啲，尤其是嗰個咩陳玉珍，直頭真係冇得頂嘅真係又話啲中國建築好，你就望下泰國嗰啲真係幾好喂，人哋座鬼樓30幾年都未冧你嗰棟封埋頂
唉，未入伙就好彩未入伙咋。據我所了解，好似啲電線啊、煤啊嗰啲都未話整啊。咁如果唔係咧，真係死得仲更加慘烈啦嗰邊。咁好啦，咁講翻台灣啦，點解你話俾我聽？點解我要講台灣係一個國家咧？咁首先最簡單一樣嘢啊，大家攞住本 passport 如果有 BNO 嘅，咁你可以攞出嚟啊。有英國嘅 passport 又可以攞出嚟啊。睇一睇本 passport 個封面，都係有同等嘅國徽喺度嘅喎，即係同樣都係有嗰個 logo 喺度嘅喎，係一樣嘅喎。咁好啦，如果你有特區護照，甚至乎有呢個中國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嗰本咁嘅護照，又係攞出嚟睇下，兩個都有個相同嘅國徽嘅噃，咁證明咗一樣嘢咯。香港係大陸嘅一部分嘛，係中國嗰部分嘛，咪會咁樣咯，合情合理啊，冇問題啊。但係你攞下台灣嗰本出嚟睇下，上面嘅國徽係完全唔同噶，同中華人民共和國。點解啊？兩個唔同嘅國家啊嘛，梗係唔同噶啦。咁就等同於就係英國嗰個國徽會唔會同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國徽一樣啊？唔會。會唔會同日本嘅國徽一樣啊？係唔會噶嘛。呢個係其一。其二，你淨係望下呢個政策，掟佢呢三個狂歡三寶走呢個政策，就已經係話咗俾大家聽，台灣點解係一個國家啦。咁你話喺香港佢會唔會咁做啊？我未見過啦。真係我未見過，除非你話犯咗事啊，咁你遞翻上去嗰啲，咁可能係另作別論啦嚇。咁但係佢會唔會咁樣去做？我真係冇乜點見過喎。咁當然，如果你話香港都唔俾嗰個人入嘅話，咁中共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都應該理論上都唔會俾呢個人入啦。好合情合理啊！非常合理呢個此其二。此其三，我真係好想講，阿八九八九你可唔可以送？我啲國語真係雞到無倫嘅，所以我都係講翻廣東話啦。你可唔可以請國民黨所有全體嘅人走去金門嗰度，去望下嗰金門嘅嗰嚿刻咗4個字嘅石啦？點解要刻上去？呢4個字點解？你問下佢點解？你對唔對得住刻上去嗰個人啊？放心啦，喺香港嘅人士，如果聽到呢啲嘢嘅話，呢一章嘅話，呢一度嘅話，我諗而家喺香港嘅教育都應該唔夠膽講點解噶啦。點解刻咗嗰4個字？邊個刻上去？台灣嘅人係100%會知點解嘅，尤其是真係年紀越大嗰啲係一定會知嘅。當然你話讀書唔成嗰啲可能另作別論啦，但係一般台灣嘅人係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呢4個大字正正就更加可以顯示出台灣就係一個國家。咁既然係一個國家，我點樣搞獨立？我真係諗唔明。咁當然啦，啲咁匪夷所思嘅，完全連理智、連思想都唔知去諗啲乜嘢嘢嘅。咁當然啦，嗰個國家嗰個中共就梗係亂噏24嘅啦。山草藥咁噏啦。好啦，呢個第3點。第4點，琴日咧我就睇新聞咧，就蕭澤頤咧就退休啦嚇。咁又好似揾咗個唔知邊鬼個啦，其實就頂咗個一哥位啦，即係香港警察嘅一哥咁係邊個任命嘅咧？
係你李叉燒9000歲任命，定係牛史強去任命呢？非也喎，係上邊中華人民共和國去任命㗎。好，去翻台灣，你望下台灣嘅官員，我諗除咗國台辦之外啦嚇，所有嘅官員係邊一個任命啊？有冇一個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嘅人去任命呢？咁如果你有嘅，咁就話啫，一個都冇啊，係冇啊。好，咁呢個第4點咯喎，第5點最簡單一樣嘢啊，香港係有解放軍嚟駐守嘅，有中國嘅軍隊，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軍隊喎。你問台灣有冇？你揾到個出嚟嘅，再同我講嘢啦。台灣同英國一樣，咁我哋當然都要納稅啦。咁稅當中亦都有軍費呢一樣嘢啦。呢個好顯而易見嘅。咁當然你話喂唔係喎，我喺香港都冇納，我有納稅，但係冇納稅嗰度冇軍費喎，冇剩喎。你又知冇？我淨係講一個例子最簡單㗎。你個國安處啊，一年使你幾多錢？你知唔知啊？你唔會知，亦都唔會查得到，因為只要你去查，就會俾人拉，就會俾人鎖，就係咁簡單。當然，如果你係一個記者，而家香港有冇一個記者去查？你揾到個俾我先再講啦。咁當中裏邊所牽涉嘅費用，有冇過河濕腳去俾？大家都好明顯啦。好啦，以上咁多點，你更加可以見到台灣就係一個國家。仲有一點最簡單㗎啦，公安可唔可以台灣執法啦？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公安嘅民警或者武警可唔可以喺台灣執法啊？咁當然，如果你攞咗 pass 嘅，咁可能係一件事啦。但係喺唔攞 pass 嘅情況之下，你可唔可以執法啦？可能有啲人話唔係喎，香港都唔俾嘅喎，香港唔俾，你又知？喂，乜國安嗰啲你真係知晒㗎？所以你話啦，台灣點會唔係一個國家呢？咁既然係一個國家，點樣搞獨立呢？佢都經已係一個國家咯，仲搞乜叉嘢獨立呢？我都唔鬼明。所以點解呢？你同中華人民共和國嗰啲咁嘅人呢，去噏嘢呢啲嘢呢，係完全係唔識點同佢溝通。因為只要理性分析得全面嘅話，你就會知道其實呢個地方佢係中國領土一部分，啱。不過係中華民國喎，同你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兩個唔同嘅國家嚟嘅喎，搞清楚先喎。所以台灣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亦都非常之正嘅地方。即係據知好似好多人都話呢一年日本又話會地震剩嗰啲都，因為始終泰緬嗰邊又係咁樣啦咁都有好多人話牽涉咗話台灣都會有。咁我呢一度我祝福台灣，天佑台灣。